有幾多個人買沉香精油嘅？你哋話俾我知啦，因為咧係今日咧嚟到嚟到阿小圓姐姐嘅直播間啊，嚟到平定因為我聽日就唔上噶啦，冇鹹蛋啊火炭啊！聽日我哋翻去啊！聽日我哋要翻去啦，有幾多人要沉香精油噶？我上埋佢啊，定係我要連咗咪啊？你睇下啲人要連咪定係要等？你哋要唔要上埋個沉香精油？你快啲喎！因為我呢個沉香精油咧，佢係咁樣嘅。我哋呢個沉香精油咧，我哋係一支細細支咧係288蚊啊！288蚊，你幫我上咗佢。好。288蚊啊！細支嘅288蚊，一克啊！有人話唔見，你應該見到嘅，有冇人用過呢個沉香精油嘅？連上嚟，連上嚟，我送份禮物俾佢。快啲啊！我只能夠賣10分鐘嘅啫，我要連咪嘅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一克就得咁多啊！冇錯。咁你平時咧手痛啊、腳冤啊咁樣，呢個送乜啊？送一盒嗰個咦你阿拉連咗上嚟啊！嗱 ，Hello， 嗱你唔好出聲，有嘢送，你用過嘅，你覺得佢好嘅，好在邊度嘅？你話俾我知，我送一支精華液俾你，一支咋？嗱，我試過牙痛、牙腫、牙肉腫，我試過放喺口，呢個係真嘅。咁我試過耳仔痛，耳仔痛咧我就搽喺呢一個耳背後邊近耳窩嘅地方。呢度係啦，耳窩嘅地方，因為咧我唔敢搽佢啊嘛，咁我就搽喺出邊嗰度，咁樣咧搽咗2日之後咧就好好。嗱，我仲有啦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哋每個老人家或者每個中老年人，我哋都需要備一瓶沉香精油，唔理佢貴定係平嘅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哋有啲人會突然之間壓高，我哋唔知嘅，壓低嘅唔可以搽呢度噶啦。你壓高嘅，我哋直接可以咁樣。你睇到未？嗱，呢個就係我親身驗證啦。我同舅父住嘅，我舅父嗰日咧突然間咧血壓好高，170幾，佢就見暈，跟住我即刻咧就攞支沉香精油出嚟幫佢擦，擦咗2次，係擦咗2次之後咧，佢坐定咗，就不停咁樣喺度幫佢量血壓。咁跟住搽第一次嗰時候咧，降到150幾，跟住唞咗15分鐘，再搽第2次就降到140幾。我都話俾你知啦，我哋呢個東西咧，佢只係能夠一下子救你條命仔，唔能夠長期救嘅。你要行去白大褂嗰度食住嗰啲藥仔嚟救你哋，咁佢可以救咗你。突然之間你覺得咁樣就嘭一支升高，你自己控制唔到噶嘛？係啦，可以救鳩你啊！係啊，我就係用咁嘅方法咯，跟住事後先再睇醫生啊嘛。所以我叫你話，哎呀咁耐唔要白大褂攞嚟做乜嘢？一定要白大褂。但係呢個嘢，我哋喺必要嘅時候，真係可以救到你。同埋咧，我哋有時候咧瞓覺瞓得唔好嘅時候，我哋搽下個雲精，佢真係好好嘅。嗱，呢個288蚊咧係乜嘢嚇？唔需要倒出嚟嘅，屌鳩你用個棉籤就得㗎啦。點得㗎啦？點啊？你睇睇，就咁多咋？睇到未啊？就得㗎啦。係啊。你知唔知啊？點啊得㗎？同埋我出埠啦，你知我去咗邊度啦？我都一定帶嘅。你行到你遇到唔如意嘅，呢度點把火，呢度點把火，呢度點把火。係啦，我都係咁樣。嗱，你未買過嘅，你可以買288蚊1克嘅。如果你買過買3克嘅，788蚊嘅。